歡樂早餐，睇睇今日有咩嘢食，同琴日嘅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同琴日差唔多啦，基本上一樣。请准备在2站后下车。巴士站有落啊，司機。您已到达目的地附近，导航结束。呢度又屬於麻章區咯喎。你们3个一辆啊？我不会开的，这个男的。
大笑。即係吸多啲負離子入去啊！深呼吸、大笑、唱歌、故意咳嗽，咁你可以吸入好多負離子。佢教你，咁你願意跟嘅可以跟住佢嘅。呢個松樹啊，呢啲唔係椰子嚇，葵樹。哦，唔該你啊，我哋又學到嘢啊！佢呢度啲椰子掛果嗰隻果食唔食得㗎？哦，喂，你唔好亂咁吸喎，人哋以為你做乜先喎？咁啊，避開你㗎，搭車讓位俾你坐啊！水都浸到啲樹嗰度。呢度整個香港語林咩推廣中心，我都冇留意到，你睇下。香港如意哪個？切掉皮啊！哎，冇睇慣嘅。
當然難到吧，我拍啥路也不錯，我難啲鬼料等嘅。危險啊！直接穿上算了，下去算了。跌咗落去行不行？就下去算了。就把兩隻手撐開了。你那個手不要提東西，你再提東西了，你照顧不了自己了。對。這個東西提上沒有。慢慢來可以。可以，再慢慢走嘛。這樣走可以的。慢一點。即係盡可能用腳嘅力咯，手唔好用咁大力。嗰個腳嘅力咧支撐起身體，手咧就借一借力，即係綁住自己，係啦。咁啊應該行到，係啦，踩住先。呢個右腳向前，企定左腳先，係右腳向前，啱啦，係啦。由右腳用力擺，係啦，重心擺翻左腳，擺翻左腳，係右腳提起向前，啱啦。由右腳又作為重心，咁啊係啦，左腳向前，啱啦啱啦啱啦，啊寶刀未老啊，絕對冇問題，啊係啦，一步一步，啊冇咩驚心動魄嘅，總之你慢慢行，係，喂好鬼叻喎！係啦，踩落右腳，個手唔好用太大力，係盡可能用腳嘅力。我重複講咗3轉，係再嚟一下，個手扶實，係啦，一腳，係啦，左腳用力，係左腳用力，係啦，成個人企直先，右腳用力，企直先，唔好擘咁大步嗰個腳。係啦，縮翻少少，係啦，直起條腰，叻，係啦，搬步，哎呀，加油加油 ，OK， 啊，整翻個勝利手勢啦，真係可以啊，啊，耶啦，真係得啦，繼續向前，唔好俾佢難到自己。係啦，兩個手扶住，踩定一個腳，又踩定左腳，啱。跟住左腳用晒力先，唔好擘開嚟，唔好擘咁多，係啦。跟住係右腳，唔好擘咁開，企定個右腳，係跟住就左腳，係啦，唔好咁大誇張嘅大個腹部，即係個步幅，冇問題，啊，絕對冇問題啦。我嘥多幾秒啊，幫你錄低個全程啊！OK，好，耶！啊，可以。呢幾步一下就攬咗過去。我睇一睇，研究一下點樣行。佢呢個重心會向底下墜，咁你就係同樣都細步啲啊，細步啲，你試一試，先企定一步試一試先。係啦，樓梯啫，係啦，冇難度。係啊，你可以跨多2步，一啲難度都唔存在。呢個比鐵鏈仲好行啊！呢個起碼冇晃得咁犀利啊，係咪先？
扶穩啊！呢個地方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係啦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係啦，1、2、3，耶！係啦，扶側邊係直起條腰啊！一定要直起條腰。係直起條腰個力咧，重心先會垂直落去地面嘅。係啦，直起條腰，係叻，係直起條腰啊，係好，遊耶，哎呀，遊耶，遊耶，嗰度唔得行，嗰度又去，我唔去唔去，我去，嗰個中間前嗰個。前啦咁。唔使扶啊，係啊，你扶佢個重心仲偏離咗呢個平衡木啊，係。哇！呢個樹好耐噶咯，應該。
大蕉啊，應該咁細係冇缺乏管理咯，大蕉嚟嘅。好多啊，好多啊，好多魚啊！你睇幾靚，呢條紅色嘅鯉魚，係啦，哇，好多。嗰種黑色係咩魚啊？邊種？你呢種黑色嘅叫咩魚？幾多幾多？你睇下，呢緊你啊，嗰啖黑色嗰種叫咩魚啊？你睇唔清喎，要起嚟先睇到喎。油條嗰啲都唔知叫咩哇，魚。好多！又做美少女嚇，400米行出出邊景區出口。